喂，早晨啊，梁哥。早晨。哇，我哋好似冇出醒跑步好耐咯3年到啦。3年到啊！係，今朝教我哋邊度玩啊？邊度跑啊？今日嚟西環。西環跑。係啦。知唔知我以前個西環地膽嚟㗎？我幾好細喎！我西營盤啫。西環喺度真係，我主流附近㗎，而家可能跑過屋企附近嘅。陣間我都會。你就話係經過。喺海皮喎，有海皮咁啊？喺海平望到啦。望到，我都望，我正咗海皮㗎。呢度咧就係我都未嚟過，幾時都未有呢度嘅。呢度係西環新年街咩啊？西寧新年街啦，總站嗰邊啦。依家101個巴士總站喺呢度。搬去度都近咗，我都好近咗。以前過到啲遠啲咁衰。呢度呢好啦，來呢行啦，介紹下。哦，西年街開始啦。呢度一路跑過去吉直街啊。吉直街啦。堅尼地。我跟邊度走翻啊？就住邊度街附近啊？係啊。好啊。好啦，我哋準備開始啦。開始㗎喎，慢慢啦。我哋行下先。就話呢啲木條先。呢叫咩？邊個咩名？有名嗰度。有件事，哦，有件事。佢見到舊街坊先，喺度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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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屌！我個金州揾咗個花，搞到要搞你啊！我就講啦，跟我揾街坊就即刻揾到啊！真係估你唔順啊！叫我啊！點解㗎？喺邊啊？北湖金牛打花啊！係搭車。哦，邊頭車啊？轉張先。咩？點啊？你師傅點啊？唉，咁都有真係。嗱，好，拜拜。哇，咁熟嘅咧，對貨肯切，我緊問緊。我話準備嘅搭散咩嘅喎？我報單碼，單碼有，單碼報。做一組啊？我有記撞到先。你我啱啱跑完10幾日，邊度低咗？係啦，而家我嗰啲啊，30近帶低。哇！多帶，今日時候養傷，有時候養傷。係啊，嗱喂，好啦，家姐唔喺度，我哋呢度，我哋住呢度啊嘛，我哋以前喺度啊，呢度啊，呢度係咁嘅咩啊？我細個住呢度，搬呢度。哦，我係我老婆住呢頭，住呢度，我又住嗰度。咁租都過嚟。嚇？租都過嚟。7點啦。得唔得啊？我出邊睇屋企下先啦，喺我屋企下，去屋企行一行啦。好，唔得覺得咩？諗住玩幾耐啊？我到灣仔㗎啦，幾打邊啦？好啦，拜拜，喺埋屋企附近先。好，拜拜，thank you。咁就完啦。打個小朋友。哦，嗱，我就住呢度啦，呢層啊，呢個好舊嗰啲啊，呢度咯，呢度咯。啊，望海喎。係啊，賣咗啊？賣咗出去啦，來啦，搬鬆鬆噶嘛。唔賣仲值錢啊？我屋企好靚㗎，望住海㗎。咁你兩間都係望住海啊？係啊，依家嚟呢度咯，而家呢度。14樓住呢度。數來啦，14樓啊。喺上邊數翻落嚟幾層啊？幾多度？最高先23咁啊！啊，咁望呢度，望一望睇下先。
打上嚟睇到砰砰聲啊！而家俾翻下得先，先。出唔到喎，痛咯。係喎，唉，中英文啊，你唔好話我識唔識中文啊？呢個邊個啊？泳池咯，啊，西環泳池咯。似咩呢個？啊，似咩呢個？嗱，邊嗰個咩啊？救生員嗰個呀？似咩成隻樣？海濱長廊啦，咁就起之後就正式起點應該容易考好多啦。嗰時考到上環，係啊，都好多人喺度跑練跑嘅。有經常有間咖啡店咧，好在之前試過幾種啊，唔錯啊，而家唔試過咖啡啦，變咗啦。呢個咩字啊？喂，叫咩字啊？自由咯。哇，犀利喎！咁都睇到啊？即係下低咪寫自由咯。便望自己好似好唔知噶嘛？呢度執機冇啊？隔離咧？呢個咧？呢個咩字啊？我變咗呢個字調轉咗喎。唔好睇前面啦，知啊，前面又睇到就偷睇啦。咁樣睇就睇到個鼻。個等等都睇唔到。
平等啊，呢個係叫做嚇平等啊嘛，平等啊，個博字嚟㗎，博字嚟㗎，愛字係嘛？啊博字，博字。喺呢邊你根本就睇唔到㗎咩？即係睇到㗎嘛？三個啫喎，和平、自由、自由、博愛，啊三民主義啊嘛。呢個中山紀念公園啦，嚇，交紀念個字應該。中山紀念公園，邊個做啊？喺有意思係喎嗰陣時個最角嗰個位近。頭先個咩咯？係啊，隔離嗰個咩？誒，而家做係啊，做主場。呢個就球場，係咪？啊，你冇唔知？咪室內嗰度就嚇？室內，我唔知。食水售賣站有得買嘅咩？嚇？啲船迷入嚟買水啊！海選買船嘅。勁㗎嘛！你玩過啊？吊10分鐘。幾多啊？咦？仲可以上去添喎？咦？可以上影下相咯喎。風橋邊就啊自拍啦，自拍啦，自拍。自拍呢個。我整喺度自拍㗎。呢度自拍風橋雨神啦。好。邊個買？我同買啊。係啊。好。風橋雨神啊！影到啲字啊，跟住得閒開啲先睇到。啊，睇到啊！最緊要睇到風調雨順幾個字啊！後邊咧嚇，後邊咩字啊？一帆風順，一帆風順有喎。啊，企喺度一帆風順。浪乘風破浪，坐月影帆喎。係得。邊度整邊度想影？嚇，一帆風順啦。邊啦？呢邊啊？呢邊啦？啊！啊，啱嘛？係。啊，咁呢隻 OK。好用㗎，粉方向㗎你。嚇，啱你喎。咩？嚇，你件衫乘風破浪喎，咁樣啦。好。唔好喎。後邊真睇到啊！後邊乘風嘅人，乘風成長，好啊。影後邊，成功成長咁樣。要影背脊啊嘛！我幫你影先呢個，呢個影咗先。呢個影咗先，你話先，呢個影咗先。得呢個啊，好。好字咩？呢個字啊？老字㗎呢度。好，好嘅。一帆風順，風調雨順。係。乘風破浪，係乘風破浪，馬雲亨通，馬雲亨通，順風大利啊！你知啱啊！喂，翻嚟嚇，我哋順風大利啊！係啊，順風大利，耶！升嚟先，升嚟，升嚟，耶！然之後全家人啦，自拍啦，應該又自拍先，自拍啦，順風大利啊，順風大利啦，係自拍啦，啲人話。開啲，有 V 字喎，V 字又升嚟喎，點啊？個咩嚟㗎？呢個頭先除玻璃㗎，硬嘅，軟一百硬地。我打佢係條鋼邊嚟嘅，鋼邊嚟，有個重量就可以揈得到啦，唔係靠重量嘅。
又係條江邊嚟嘅。哦，條江，嗰條功夫係江邊。見到功夫未啊？咩未啊？連環邊。連環。拜拜。哇，係咯，快速救助船。哇，換下佢啦，點睇啊？兩人坐到喎，嚇？兩人坐揸喎，係啊，兩個人，一邊啦，唔一人坐一邊。快速救助船，兩隻嗰度入咗一隻喎，係咩？哇，咁隱蔽嘅，點睇啊？入嚟呢度咯，咪俾人睇㗎嘛？咁樣放化。哇！咁勁賽帆船，你嚟揸只係咪呢個？啊？你揸佢只啊？你揸佢呢只？唔係呢啲嚟㗎，呢啲咁勁啊！只咁鬼重嘅啫，大佬。呢個車落去㗎，18尺，呢種重啊！有冇印象啊你？啊？唔印象啦嚇，帆船有，點解？係啦，呢嗰邊朋友，咁點樣啫朋友？咁隱蔽嘅朋友呢度啊！呢邊睇埋啊，條記得啱佢啦。翻到嗰個呢本身㗎啦。買2送1，喺度，寫記。
打卡先，落羊羊，唉，一邊，耶，呀，又到啦，呢個就係得獎作品，叫咩名啊？唔記得添。火樹銀花，呢個火上花係咪㗎？係唔係啊？我覺啊。有名就係咁嘅頭照。佢就係今次嘅全運會，佢擺設得獎作品啊之一。你個名叫咩啊？你拎科屋上問，你嗌咪知啦。呢個就叫做光花序。呢就係光花序啦。哇！係要唔要先唔知啊，試下啫。呢度接拍咯。你拍咗啦呢度，你睇兩個嘛，一齊喺度影啊！呢度就係光花序，接拍後邊有因為光花序啊，光花序咯，光花序啊，後邊就門上開啦我哋馬門常開，可以一樣話啦，大家都話啦，正門上開啊！咁啊，今次我哋終點呢度啦，跟住都跑咗唔係好耐，跑咗1小時16分59秒6117分啊！跑咗行咗，個感覺點啊？今日慢快㗎，喂，問下你幾好啊！都好舒服啊！今日唔熱啊嘛，係好舒服啊，好涼爽啊，20幾度，22度咗。今次點啦？睇唔到門常開喎，揸住你講啦。我得。預備1、2，上開啦。我點物嘅你？咁樣呢張，耶！經理，好啊，今日快掂啦。好啦，今日嘅錄影到呢度為止啦，好唔好啊？好，好啦，繼續跑遠啲。我哋原來都未夠喉，我再繼續。阿梁哥未夠喉喎，入個灣仔喎。好，俾啲撐你。個龍尾就去翻個龍頭，係咯，一順住個龍尾走。頭就揸俾你揸得住啦，龍尾。呢度啲啊？嗰度唔得啊？我車，咁都得啊，應該得啊。好，我幫你啦，幫你啦。係喺呢度。好，收啲，交錢嚟嘅。哇，收幾啊？唔收錢啦。踩你啊！佢話。
今日跑完啦，出嚟嗰度間叫咩啊？無極無敵啊！無極啦，無極啊！個早餐，大家食個早餐食啦。咩無敵啊？係啊，而家做冇啊，呢度冇寫喎。哦，有無極啊，無極冰車，啊，食咗份早餐啊。total 咦？免費飲喎，送熱飲喎，85蚊啫喎。係咯，係咯，抵喎，好啊。OK，好啦，而家開餐啦，嘅啊。好，睇下餐先講到。係餐。食兩餐睇咩料先？但係我冇食。啲餸啊，唔錯啊！啲餸啊，呢叫咩？呢個係沙爹牛肉。沙爹牛肉。跟菠蘿包。我就炒蛋，又煎雙蛋，午餐肉。煙肉。黑齋啡，佢又咖啡。OK，好，收尾啦，飲啲咖啡先。俾人影住食嘢好唔使冇理佢啦，你冇理佢得㗎。唔緊要喎，冇啊，唔緊，依家慣咗啦，而家呢隻唔慣，而家慣咗。影咗俾你上鏡啊嘛，可以 cut 咗佢㗎嘛。咁食得斯文啲係咁轉。喂，咁呢先至食出自己嘅好係啦。食翻自己個味做出嚟㗎嘛，有啲味道啊。連啲聲都影埋佢。哇，正啊，咁先正。就嚟呢間無極食早餐啦。OK，好。